簡単日本語会話ウィークに4発音復習あいうえおあいうえおかきくけこさしすせそたちつてとなにぬねの哈行哈行有哈希呼氣呵，我哋逐個音嚟到睇哈哈希希呼呼嘿嘿呵呵，我哋練習一次哈希呼氣呵，哈希呼氣呵，哈希呼氣呵。咁注意啦，哈希呼氣呵同係我哋繼續要學嘅字音嚟嘅。咁我哋同之前哈同呵好似啦，咁同之前所學嘅 Q、T 同 He 都好似嘅，小心啦。跟住接住學嘅係媽行，媽行有媽咪му咩麼。咁我哋逐個音嚟到去學習啦。第一個係媽媽咪咪му му咩咩麼麼。我哋重複練習下媽行啦，媽咪му咩麼。咁我哋夾埋今日所學嘅練習一下，哈希呼氣呵，媽咪му咩麼。咁注意媽同麼好相似，之前學嘅 nu 同咩亦都好相似。接住學嘅係呀行，呀行只有3個音嘅啫，分別就係呀、u、yo。咁我哋逐個音嚟到練習一下，首先係呀呀，接住係 u u， 而最後呢一個係 yo yo。咁好啦，我哋重複練習下呢一行呀 u yo。咁又加埋之前嗰啲嚟練習啦，哈希呼氣呵，媽咪му咩麼，呀 u yo。跟住再睇下啦，媽同 yo 好似嘅，小心唔好溝亂啦。接住係啦行，佢哋係啦哩嚕咧囉。咁注意啦，呢一行嘅羅馬拼音 normal 字呢係用 out 嘅，呢個係啦
咁注意啦，唔好將啦讀成啦，呢個係哩，唔好讀成哩。呢個係嚕，同樣啦，亦都唔好讀錯啦。咧，最後一個係囉。我哋練習下呢一行，啦哩嚕咧囉。重複之前嘅複習一次啦。哈希呼嘿呵，嘛咪му咩麼，呀呦呦，啦哩嚕咧囉。接住學呢，就係睇下 E 同 L 好似啦，唔好溝亂啦。呢同呢亦都好似，唔好溝亂。仲有 U 啊、啦、嚕啊同咯亦都好似嘅，唔好溝亂。跟住學呢，就係蛙行加最撈尾嘅下之安啦，分別就係蛙、蛙，跟住係呢一個同之前啊 E U 嘅個呢係同音嘅，而最撈尾一個係我哋再練習多一次，蛙我哋跟之前嘅一齊練習啦。哈希呼嘿呵，嘛咪му咩麼，呀呦呦，啦哩嚕咧囉，蛙咁亦都要注意啦，呢個呢同埋蛙，小心唔好寫錯啦。C 同亦都唔好啦。最後尾我哋重複一次練習呢50音，分別係啊 E U O 卡 K Q K K 沙西蘇塞嗦他七茲提拖那尼嚕咧囉哈希呼嘿呵，嘛咪му咩麼，呀呦呦，啦哩嚕咧囉，蛙